而家嘅我微微煮食時間，今次我整嘅係泰式迷你菠蘿雞翼尖，材料有泰式迷你菠蘿2個，雞翼尖400克，米醋、魚露、黃砂糖、青檸1個，薑4片。首先我哋係處理嗰啲菠蘿，將嗰啲菠蘿切完粒成水。成完水，我哋將佢放喺一個碗度，放入雪櫃雪咗佢先。跟住我哋處理啲雞翼尖，雞翼尖放喺一個鑊度，加入4片薑，加入適量嘅清水，蓋上個鑊蓋，將佢煮滾嘅時候，我哋讚酒，讚完酒我哋就將佢撇去啲雞嘅泡沫。呢個過程我哋係滾去8分鐘。滾完8分鐘，我哋預備一個凍嘅冰水。當佢預備好凍嘅冰水嘅時候，我將啲冰水放喺一個碗度。啲雞翼尖我哋滾完8分鐘之後，我哋將佢放入個冰水度，冰佢5分鐘。冰完5分鐘嘅時候，我哋就將啲雞翼尖盛起隔水。隔水嘅時候，我哋就呢個時候處理嗰啲汁料。汁料有3茶羹嘅青檸汁，2茶羹嘅魚露，1茶羹嘅米醋，1.5茶羹嘅黃砂糖。我哋就將呢啲汁料倒入盛好水嘅雞翼尖度，拌勻佢。拌好均勻嘅時候，我哋就將佢一隻小紅椒仔剪好放喺面，蓋好活鑊嗰個碗蓋，放入雪櫃，最少要雪佢1個鐘頭。當呢啲雪好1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將佢喺雪櫃攞出嚟，同埋嗰啲菠蘿雪好嘅一齊雞翼尖拌好均勻。拌好均勻，呢個泰式迷你菠蘿雞翼尖完成啦。呢個時候食得幾好噶，涼涼地又唔太漏噶，雞翼尖又唔太肥膩。大家有興趣不妨試下啦。好啦，講到呢度係咁啦，拜拜。